其實事實上又係咪如此咧？其實呢個講法咧係僅限於19年6月前生產嘅某啲320i嘅啫。講緊點解係咁 specific 咧？因為最早期嘅寶馬320i其實係同寶馬330i 嗰副 B48D 機器咧係同款嘅。講緊硬件咧9成9相似，差不多一模一樣。咁咧嗰架車嘅壓縮比咧係比起呢一隻嘅 B48C 咧係要低少少嘅，講緊好似係10.5:1壓縮比。B48C 咧係去到11:1嘅。咁你可能會話啦，高壓縮比啲唔係好啲咩？應該燃燒效率高啲，升排勁啲喎。咁但係其實又唔係咁講，因為推部車咧，我哋就話齋係要減壓縮比嘅，所以 B48D 嗰一隻嘅低壓縮比嘅 setup 咧係會更加好改，同埋咧都會 apply 喺330身上。而我哋呢一個19年320i M Sport 咧，我哋睇下圖燈啦，佢啱啱好就係19年6月生產嘅。咁點樣睇係 B48C、B48D 咧？嗱，其實如果你係睇新法咧，基本上全部都係 B48C， 都係高壓縮比機。反而19年嗰啲咧，你可以睇車嘅時候貼一貼佢呢個 engine card。咁你呢個 engine card咧唔使工具嘅，隨手都貼咗佢出嚟。咁你睇下呢一你見佢呢個 inlet manifold 咧係特別肥壯嘅。對比起 B48C 咧係零舍要肥少少嘅。咁turbo exhaust manifold 嗰啲位亦都有分別嘅。咁當然嗰啲你睇唔到啦，但係最直觀直接就係咁樣啦。咁你認住，如果係咁樣咧，就係細級數320i 新一排機器，呢一隻330i 機器，仲要當時呢一啲寶馬3系咧，佢未識得上網，所以寶馬原廠係 lock 唔到你個電腦嘅。Stage 1我聽過，當年最勁係改到320匹，咁非常之犀利。咁再加上呢叫48車頭輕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好彎嗰啲 M34i 嘅。咁所以我個人建議啦，真係改裝嘅就 A 嘅19年6月前用呢啲舊嘅仔啲啦。係有一個唔係話本身舊手嘅 M Sport 考慮啦 ，M Sport 避震啦 ，M Sport 講唔埋啦 ，M Sport 話用啦黑色嘅 headline 嘅。咁其實呢啲咁嘅嘢，如果要喺一架普通版度改咧，係改好多錢，亦都你哋都有呢個收入嚟緊。咁所以如果你真係要型、要改、要一個 driver's car 咧 ，M Sport is the way to go。咁但係又唔係個個都係一個真正唔會駕駛者。咁當然呢個底環咧係真係318i 或者320i Sport。以我所知賣啲318嘅咧，呢啲 LCI 佢都係冇一個 M Sport 嘅出。做呢個 driver's car 咧 ，M Sport 就可以做。